Deine Zauberwinden wieder, was die Mode springen. Alle Menschen werden grüne, nur ein sanfter Flügel weit. Deine Zauberwinden wieder, was die Mode springen. Alle Menschen werden grüne, nur ein sanfter Flügel weit. 我係小羊。呢一切嘅一切都要從一封奇怪嘅郵件講起。呢個係我阿 friend 孔仔，佢同我一樣，佢都收到咗呢份奇怪嘅郵件，有關我哋身邊嘅一切，都停留咗喺星期三。掟到我嘅就係孔仔。正所謂不打不相識，喺佢扶我上樓時，我哋傾咗一陣，仲有我驚奇發現佢都收到咗呢封奇怪嘅郵件，所以我哋決定一齊合作嚟解決呢件事。喺對郵件嘅研究後，我哋發現咗一串英文，大概意思就係要我哋去做好人好事。我嗰時候諗得好簡單，我喺度諗，即係幫人哋做好事，好容易啫。但係後邊事情就話畀我知，我太過天真。我同孔仔無論係幾努力、幾搏命，每一件事都係差少少。我去食堂，有什麼要帶的嗎？我要一杯豆漿。好。或者對人哋嚟講，呢個真係一個平常無聊嘅星期三，但對我哋嚟講已經係一個噩夢，一個醒唔到嘅噩夢，現實嘅噩夢。呢個星期三對我哋嚟講，再唔係一個普通嘅星期三啦。有時候呢，我真係好迷茫，亦有時候會諗點解就係我遇到呢啲事。
有時候我唔敢同孔仔講太多我關於呢件事嘅睇法，因為我都知佢好難做。日復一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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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一日。其實我喺第361次時，我嘗試過跑出去，但係我冇成功。每一次嘅失敗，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次沉重嘅打擊。每一次嘅重複，我會記落嚟，一筆一畫，直到嗰個簿已經寫滿晒啦。我攞咗依個簿去畀阿孔仔睇，佢睇落嚟都唔係好好。但係孔仔已經比我好好多啦。佢仲同我講：我哋再努力一次啦，最後一次。盡人事，聽天命。呢個係孔仔喺星期3對我講嘅最後一句話。喺依之後，我哋上咗最高嘅天台度，我哋開咗2支沙士，邊睇住夕陽，邊喺度飲。邊個都唔知，聽日會係星期3，仲係星期4。喺3641次之後，我哋打開咗手機，我哋終於迎嚟咗久違嘅星期4。